Hello，又翻嚟我哋恩尖記頻道啦。嗱，上一集咧就係介紹咗嗰個住宅啦。咁今一集咧就係介紹呢個別墅區咯喎。咁別墅區一定係咧唔可以忽略咗個裝修啦，因為係無批發售嘅。咁啊，講到裝修咧，我一定要介紹翻我嘅老拍檔啊，曾公。咁啊，麻煩你入鏡啦。哦，係嘛，hello。係啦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係嚟到呢個新時代嘅南灣啊，嗰個樓盤名。咁咧呢度咧，我校翻個鏡頭先。身後咧，我哋今日咧介紹呢個別墅嘅單位啦。因為上節咧就係200平嘅，係啦，咁即係2500尺同埋2000尺嘅單位啦。咁呢度係個地下花園啦。咁呢度下層咧就係嗰個下碟嘅。咁下碟咧就250平有一個地牢嘅，地牢咧就差唔多係有50平，即係500尺咁大嘅。咁啊，曾公我哋介紹一下先啦。嗱，大門就喺呢度入啦。呢個大門就係左邊咧就係一個入口啦。我呢邊就係我哋嘅一個廚房嘅一個佈局啦。然之後呢邊有洗手盤啦，同埋燃氣灶，同埋消毒櫃啊、灶台啊，呢啲全部都係有嘅。嗱，其實咧呢一個單位咧，別墅單位咧，其實係無機狀態嚟嘅。係嘅。其實係由業主咧去諗啦，個方案啦，究竟係做啲乜嘢啦？冇錯。嗱，呢個示範單位咧就係一個參考嘅作用嘅啫。咁你大家觀眾睇下裝修完之後大概係點嘅款嘅，係啦。OK。咁好，呢度係出翻去。呢度仲有個生活陽台咯，可以擺到洗衣機嗰啲。OK，生活陽台。好。呢度其實可以封咗佢㗎啦。可以嘅。OK。咁呢度一出翻去咧就亦都係望到街㗎啦。好。OK。跟住我哋睇下個大廳先。OK。呢邊就係我哋嘅樓梯啦，然之後再到餐廳同埋我哋嘅客廳。OK。咁嗱，呢一個咧都幾大喎，呢個電視都係嘅，呢個投影嚟嘅。投影嚟㗎。係嘅，有100寸度呢個尺寸。咁呢一個投影就唔係嗰啲即係好似布咁樣㗎啦，呢個就係實體喺度嘅。OK。咁呢度咧亦都係有一個露台啦。冇錯。係。咁度係。後期嘅話，我哋可以去連呢個花園都係我哋㗎嘛，所以話呢個空間都好大㗎啦。好大下喎，呢個花園都算。冇錯。好，我哋出去睇睇先。咦，曾峰過嚟。OK。嗱，呢度咧就係望到街嘅，係啦，好多人喺度放下狗啊、剩啊咁樣啦。嗱，見到人放狗喺度，係啦。咁如果係話最想有個私隱嘅，呢度加個圍欄都得嘅，或者種好多植物都得嘅。好，呢度就係2樓咯噃。係嘅，係嘅。呢邊嘅話就係我哋一個主人房啦，然之後加上一個衛生間，都係一個大套房嚟嘅。OK。好，都有窗啦。出邊嘅話就帶住一個大嘅露台咯。OK。係啦，呢度就望翻小區啦，好寧靜一個感覺。係嘅，如果覺得房間仲唔夠大嘅話，都可以同呢個陽台、露台包喺入邊去都 OK。即係由呢一個地方拆咗道門。係啦。咁咧就推咗出嚟，就全部封晒玻璃。係啦，然之後呢邊我哋可以考慮去做書台啦，或者係梳妝台，連埋衣櫃兩邊，咁樣嘅話嗰個尺寸就好舒服。再大啲啦。係啦。好，呢度係第一間房啦，2樓嘅。冇錯。好啦，曾公話呢度咧係2樓嘅第2間房啦。係啦，冇錯。好。呢邊我哋一入門口咧就有一個門廳啦，我哋喺呢邊整一個梳化仔啊，整個4電視啊都冇問題嘅，或者同呢度一個偏廳咁樣。係啦，如果房唔夠嘅話，呢度還可以夾多間房出嚟。OK。好。然之後咧就呢間係啦，都係一個。單位就設計咗係一間房啦。係啦。其實如果睇下個積嘅話咧，如果可以打嘅話咧，就打一埲牆位，咁就成個地方就好大啦。係嘅，冇錯。呢一度咧有另一個門口咧，就係去第2家嘅，即係第2個家庭嘅。呢度亦都有個廁所嘅。係啦。咁夠晒大㗎啦，呢啲廁所係啦，其實任你自己設計嘅啫。冇錯。係啦，呢個示範單位就做咗一個好簡單嘅裝修啦，係啦。好啦，曾公啊，我哋呢一個咧地下室有成50個方喎。係嘅，冇錯。好，我哋落到嚟之後咧，哇！有個卡拉 OK 房喎。有個休閒區，
比如話我哋負一層咧，可以做一啲娛樂嘅空間咯，比如話 K 房啊、麻雀房啊，或者有一個小嘅餐吧同埋一個茶室都係可以嘅。OK。然之後負一層嘅話，我哋建議咧就係可以去做一啲新風，因為佢成個空間佢係空氣唔係好流通啊嘛，我哋可以天窗。係嘅，所以我哋可以做啲新風系統啊，同中央空調一齊，咁樣嘅話空間嘅空氣會比較好一啲。冇錯。同埋樓梯嘅下面咧，我哋都可以去做一啲儲物，做一啲，比如話呢個位咧，我哋可以去風櫃多利用一啲呢個空間咯。咁就唔使嘥地方。係啦。係啦，呢一度咧其實都有其他嘅唔同嘅戶型嘅。咁嗱，呢一個咧就係嗰個示範單位啦。咁我哋拍一個毛坯嘅狀態。嗱，真公啊，我哋頭先介紹咗下碟啦，亦都介紹埋個地下室啦。係嘅。咁而家我哋上到嚟3樓嘅嗰個上碟，係啦。咁你介紹一下啊。OK。好。我哋入門咧，呢度就係我哋嘅玄關啦。然之後後期咧，呢度可以做一排鞋櫃啦，或者呢邊做洞洞板，呢個都幾好嘅。樣板間呢度做個洞洞板。我想問咧，呢度可唔可以封㗎？呢度係屬於公區啦，係啦，公區啦。咁如果我鞋櫃擺呢度都得㗎嘛？應該係可以，係啦。但係冇咁好啦，風暢嚟計。係啦。然之後入到嚟咧，我哋就有一個開放式嘅一個廚房啦。呢度嘅話就睇我哋後期嘅一個佈局啦。呢邊係。呢邊嘅話就我哋一間客房。係。咁嗱，呢度佢就做咗一排櫃啦，咁就見仁見智啦，係啦。冇錯。呢度亦都係做咗嗰個到頂嘅衣櫃。係啦。好。咁我哋介紹下嗰個廚房咧，就係做咗開放式嘅。冇錯。係啦。然之後整體嘅佈局咧，出邊仲有一個生活陽台，都係擺洗衣機嘅。咁呢度咧亦都係可以打開咗佢咧，擺洗衣機亦都係冇問題嘅。好，我哋介紹下個大廳啦。好嘅，呢個廳嘅話就比較舒服啦。係喎，個落好多喎。係嘅，冇錯。即係如果俾我揀咧，我又揀上碟啦，因為首先價錢咧呢度係130萬嘅啫。係嘅，而且佢嘅空間咧可能比客仲會多1-2間房。闊啲咯個感覺，即係開朗啲嘅俾個感覺。係啦。好，呢度出去有一個陽台嘅噃。冇錯。好，呢度咧就出去咧就係望翻嗰個小區啦。係啦。咁啊，亦都好開揚啦，同埋好多綠化嘅。OK， 好。咁我哋去2樓睇一睇。好啊。OK，呢個咧就係我哋嘅樓梯啦。樓梯一樣就係佢呢個咧就有做啲儲物空間可以利用到。冇錯。充分利用啦。OK。好，你介紹下。OK，2樓嘅話就係我哋餐廳呢個位做咗調空啦。如果唔做調空嘅話，呢度仲可以做一個開放式嘅書房啊，都 OK 嘅。即係填埋過去。係啦，冇錯。然之後呢一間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嘅話，佢都係包埋一個衛生間。係，我哋夠晒大喎呢個胎能。係嘅。係啦。好。主人房呢邊咧，呢度咧就係可以 set 一排衣櫃啦。然之後呢度嘅話，仲有一個景觀陽台啦。如果覺得空闊喎呢度。係啦，冇錯。係啦。個床咧，去到衣櫃呢度咧，起碼有2米。好，呢度有個觀景陽台啦，即係個露台啦。冇錯啦。好，我可唔可以封佢㗎？可以嘅，如果覺得主人房嗰度你仲想加多一個書房嘅功能咧，你就可以包埋一齊，就係衣帽間加書房加主臥。即係呢道門你中意拆就拆啦。係啦。拆咗佢咧就包埋出邊，咁啊好大啊！呢間房超大。係啦，冇錯。好，呢一層有2間房㗎喎。好似係3間，我哋過去睇一睇咯。3間添啊？係啊，如果呢度再填埋嘅話，就係4間啦。4房。
好，呢個係客位啦，係啦，冇錯，呢個客位都好大。好大啊，同頭先個主人房嗰個台差唔多。嗯。呢一間咧就係第一間客房啦。OK，呢度做長輩房唔錯啊。係嘅。係啦，呢度亦都係有個4陽台。露台門出去。嗱，如果想間房大啲，係咪都可以打咗呢埲牆？可以嘅，但係呢個要睇翻個積啦。係啦，要睇嗰個設計啦，因為睇下到時候都要點利用好一啲。嗯，好。OK。呢個細房咧，我哋睇埋個大房先。係啦，呢度仲有一個第二個客房。好。嗯。呢個唔係套房嚟㗎咯噃。係嘅，呢個廁所啦，呢塊亦都係好方便。冇錯。好，不停有人睇樓啊。好。好熱鬧。OK，咁我哋去天台睇一睇咯。好啊，我哋睇睇天台。OK。好。呢度有人睇啊。係啦。呢個係頂層係咪？係啦，冇錯。哇！佢搭咗個棚喎。係啦，就係呢邊咧，我哋可以做成我哋嘅死衣房啦，然之後都可以做一個休閒區喺呢邊。休閒區喺呢邊。然之後建議嘅話就係呢啲裂口金咧，我哋可以做一啲隔熱嘅。哦。嗯，咁樣就舒服一啲。係咯。因為佢畢竟係頂層啊嘛。OK。出邊咧呢度就有一個大嘅露天嘅一個陽台啦。哇！好大啊！呢個。喺度 BBQ 啊、燒烤啊都可以。好大嘅呢一個天台。係啦。話啱晒種花啊、養魚啊。貓貓狗狗啊都可以帶上嚟玩。貓貓狗狗。呢度亦都可以燒下嘢食啊，咁樣啦嚇。係啦。呢個天台咧都好大嘅。咁啊，望翻出去都係別墅景啦。嗯。係啦。我哋介紹咗上碟同埋下碟啦，室內咧其實係都可以裝到電梯嘅喎。係嘅，冇錯。係啦，可以裝嘅。10零20萬就可以裝到電梯㗎啦。咁當然啦，裝修係揾翻我哋團隊啦。咁啊，記住啊，上碟呢一個咧就130萬嘅啫，130萬就買3層嘅一個地方啦。咁啊，200平嘅，係啦，200平嘅，超過2000尺㗎啦，計埋贈送嘅單位，即係贈送嘅位置。咁啊嗱，我呼籲一下先啊，大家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啦，咁亦都係開翻個啷啷啦、share 啦、讚啦，咁啊，我電話係93435621 93435621，咁我亦都咧係可以安排呢一個免費嘅7人車商務車咧，由你屋企車到嚟神灣嘅，咁啊一齊食下菠蘿都好啊，咁我哋下集再見。